可有着期望？好天啊！今日因為最近咧就好彩啦，即係好少 touch wood 好少落雨。係咁啊！我哋成班好友咁啊，未來嗰10幾20個鐘，我哋都可以喺度度過啦嚇。今晚啊，露營啦嚇。咁啊，大家睇下我班老友咧，嗰啲裝備咧，你就知道咧，即係一個幾少個旅行團都好啦。我哋通常咧都會有無形中咧嚇，即係不明文規定有一個角色嘅，即係咁我就即係負責即係得把口嗰種啦嚇，同埋享受呢個大自然啦。咁但係咧做嘢就好多啦。但係你人一睇就知道咧，邊個做係策劃人啊？你睇下佢嗰啲背囊咧，背囊冇嘢㗎裏邊，做咩嘅咧？個背囊點解冇嘢嘅咧？裝咩咧？去裝魚喎。呢個就後備嘅啫，當我哋有斬嗰時咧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即係如果你釣到大魚啊，或者係即係有啲收穫嘅時候咧，就擺喺個背囊度，或者係攞啲紀念品啊，譬如啲火山石啊，翻去研究下咁啊，係嘛？佢係火山石專家嚟嘅。OK， 我哋而家就嚟到東龍島出發。而家大部分嘅美食已經準備好啦，呢個就係東龍島小島佳餚嘅最精彩部分，因為一定要有一啲飯去送噶嘛。大家聞到啲飯香啊？聞到。嚟飯嚟啊！開飯。點解聞下都真係已經夠晒吸引啊！英姐，我哋一齊食啊！好，一齊食，隨便食。你作品嚟噶嘛？梗係一齊分享啦嘛。OK，我哋嚟啦！好到我。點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喺東龍島點揾到第二家啊？唔係真係嘅，即係喺島食咧，同喺鄉村又有少少唔同啦嚇。同埋咧呢度咧食飯咧，我睇下我用啲咩款？呢啲碗手繪雞公排啊，唔係真係㗎，呢一啲咧係我哋好細個嘅時候咧先見過嘅一啲。你以為係嗰啲好粗糙，但係咧喺啲離島嗰度咧食嗰啲家鄉菜咧，先至有味道嚇。以前係食嗰啲咩茶葉花生粥啊、車仔麵先用呢啲碗嘅嘛。你而家邊度揾到啊？你出去餐廳一定揾唔到呢一隻碗啦。佢啲魚喂，你而家唔試我條魚啫？試啊！嚟，俾隻大隻啊！快去隨便。好。哇！講真咧，真係都幾難。如果喺海嗰度都幾難釣過一條，即係咁細嘅。我以前釣嗰啲大好多。魷魚。要感受東龍島嘅自然地貌，亦不妨走入島嘅中心地帶。古時嘅東龍島曾位於火山區，喺呢一度可以發現各種奇形怪狀嘅石頭所形成嘅獨特地貌。所以多年嚟都吸引唔少地質專家嚟呢度探究，而 Charles 就係當中嘅地質愛好者。喂，Charles，我哋已經上到嚟半山腰啊！原來呢度真係好靚個景，270度嘅環迴海洋，哇！青山冇得頂。冇錯，仲有啲涼風吹下咧，係好舒服嘅。見唔見到嗰座山啊？係呢度。係啦，嗰座叫做田下山。係。咁啊，田下山同東龍島咧，都係屬於凝灰岩。凝灰岩。凝灰岩咧，就係其實咧就係火山咧爆發嘅時候咧，啲火山灰咧跌咗升咗上空落嘅時候咧，跌翻落地下咧，積聚而成嘅。哦。係啦，而呢個我而家企喺度嗰啲係啲火山灰嚟嘅。火山灰嚟嘅，冇錯。你講緊幾多年前啊？講緊1億5千萬年前嘅。1億5千萬。冇錯，億聲㗎。點樣寫幾多個零我數唔到。喺東龍島嘅地貌中，又以長期受海浪衝擊侵蝕嘅海蝕洞最為聞名，因為喺呢一度每都可以見到海浪拍岸嘅衝擊奇景，令一眾生態攝影專家為之神往。當中嘅 Vima 就最愛用鏡頭記錄浪花飛濺嘅澎湃時刻。東龍島
最主要你係正對住東太平洋啦，咁啲水咧係最清㗎。係啊，咁我哋睇到啦，嗱呢啲水咧落到咧有好多地方咧，我哋望到啲潮石個底嗰度。係啦，咁所以變咗你望落去咧，就變咗好個深度好多層次咯。有啲最深嘅咧就好深綠色嘅，跟住咧就近即係頂嗰度嗰啲咧就好似好清澈咁樣啦。咁所以不如呢一度好靚啊！俾個浪咧捲起你。我趁住個音樂俾你影翻幾張留念下。OK。我哋終於都嚟到東龍島，呢個係全香港最出名嘅露營地點之一，係咪啊 Jan？係啊，冇錯。咁啊，因為你睇嗰啲背囊就知啦嚇，最大嗰個係你嘅，咁你就係露營專家嚟，唔該你分配我哋工作咧。好啦，不如咁啊，阿 Albert 同埋 Ken 一組就負責起個營幕啦，好啊 Charles 同埋若你都係一組起營幕啦。係。咁麻煩阿 Cora 啦同埋 Rickman 咧幫手拎水。OK， 好。開工。而家咧，我哋係準備去煮嘢食。咁啊，以前我記得咧，我做小狼隊童軍嘅時候咧，第一樣嘢嚟到咧就要上山揾啲柴翻嚟，然後咧就搞一大輪，搞成1-2個鐘都透唔到個火，先至開始煲水。不過而家唔緊要啊，5秒鐘搞掂啊！首先咧開咗啲 gas， 搞掂，然後擺啲水上去，撳翻個蓋。我搞掂啦，你哋繼續開啊！唉，喂，繼續開，努力，唉，快啲，睇下世界先。哇！好滾咩啊？幫你踩馬。好聲，嚟。好，唔該晒。唉，抄先。哦，靚啊！係，飲杯靚茶，飲杯，各位。有冇聽過叫做茶靚歌甜啊？嚇，不過係要靠你哋自己喎，自己唱啊，甜唔甜啊，自己加糖啊嚇，隻歌啊，係啦，問我歡呼聲有幾多？問我悲哭聲有幾多？我如何能夠一日去數清楚？問我點解會高興？究竟點解要苦楚？我笑住回答。講一聲我係我，無論我有百般對，或者千般錯，全心去承受結果。面對世界一切，哪怕會如何，全心保存真的我。我係我。哇！好耐冇唱過呢隻歌啊，竟然可以今日咧同大家露營一齊唱問我啊！你因為問我即係點解釋可以咁開心咧嚇？即係問下我有冇更加即係理想嘅露營嘅地方咧，或者係更加即係開心嘅環境咧？同阿 Ken 啊嚇，同阿 Jan 咁啊一齊嚟飲杯。我飲晒喎，我要斟多啲。